嗯，咁我自己啦，我自己睇到啲 booth 啦，咁嗱我自己嗰個咧就好流噶啦，因為嗯我哋係冇乜點樣，我哋冇嘢做，即係純粹個 apps 咧可以 download 玩啊。咁而我隔離嗰個咧都係一個好朋友嚟嘅，即係我其實將會 data collection 咧就係喺嗰間特殊學校度會攞 data 嘅。咁咧嗯就頭先講繪本啦，咁我唔知係咪 Andy 係咪就係同一個啦？咁有個靚女咁樣介紹嗰個嘅 apps 啦，咁 which is 咧個女仔咧其實咧佢就係、咪即係頭先講話校長咧就叫我即係佢介紹佢，即係佢係代表嗰間學校嘅，咁就介紹佢咁樣就我哋大家 connect 咗，咪研究下佢嗰個係佢嗰個 apps 係點樣玩啦咁樣。咁佢咧就係繪本教學啦，咁佢就會係自己去 create 翻自己嘅時間地點人物啊，嗰樣嘢啊，有啲對答啊咁樣，即係可能係誒咩肚餓嘅毛毛蟲咁樣，咁裏邊係點樣再延伸啊咁樣，即係呢啲 Akina 即係嗰 嗯嗯 Akina 嘅 specialist 啊嚇，咁佢就嗯會係其實用個 app 去做咁樣嘅啫。咁啊係啦，咁嗰個女仔咧，佢本身咧而家個 PhD 咧就係讀緊呢一個東西咯。咁所以其實佢亦都係一個人去研發埋呢一個東西出嚟咯。嚇，咁所以就一個好叻嘅女仔啦咁樣。咁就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咧係有一個咧係阿曹校長咧，咁佢哋嗰間 special school 咧，即係曹校長本身呢個人咧就係好科技嘅，搞好多東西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突然間咧，我見到咧喺嗰個theatre 啲人湧出嚟，跟住咧就個個校長咧就識得跑去自己嘅 booth 嗰度，因為咧阿局長咧就喺度一個 road show 啦，喺度逐個 嗯 booth 去睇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咧，哇！因為我啱啱想行入去嗰時，成班校長湧出嚟，咁做乜鬼啦咁樣？跟住局長睇我哋個竇，係睇我哋個竇咁樣，跟住就個嗯個就自己喺晒自己嗰度去，因為唔知局長 interest 邊個，咁樣佢哋就去嗯，咯。咁啊，頭先嗰個校長，佢亦都係攞好多 IT，好 IT 嘅呢個校長，做好多教育嘅嘢，即係無論係幫老師做一啲嘅 assessment 啊，或者係功課啊，各樣嘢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叫佢好似讓個星願小王子咁樣嚟去介入，寫咗好多好多唔同嘅 IT 東西，咁佢就亦都攞好多獎咯嚇，即係喺 IT 界都攞好多獎嘅，有機會介紹你識啊，Andy。嗯係啦，係啦，咁啊，跟住咧就亦都有一啲嘅自閉症聯盟啦吓，咁即係我都係有幫佢去教書嗰個啦。咁佢就擺喺度，就頭先阿 Andy 講啦，就係話純粹一啲 tools 啊、一啲書啊咁樣我嚟賣咁樣啦。咁另外就有一個特殊教育學會啦，咁就係亦都係買一啲嘅 journal 啊，一本本嘅書啦。咁 which is 咧就之前我同你哋大家講話，我寫嗰個 paper 寫到成3點鐘，我個日日掛住玩。最後就要交咗3000字咁樣，就都係佢哋嗰啲 journal 啦。我哋仲咁跟住以為你係寫緊自己嗰啲添。未係，原來唔係啊。咁跟住仲有一個咧，仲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就係OT 嚟嘅，係一個職業治療師嘅。咁都係有好多玩具啦。我相信 Andy 有玩，有好多啲可能啲背心你着咗落去會有啲壓力啊，又或者係一啲錶啊，即係好多呢嗯啲輔助工具。咁呢一個嘅朋友亦都有擺 booth 咯。咁所以嗯。其實咧嗰日行過之後就會見到好多舊朋友咯。所以頭先 Andy 講嗰啲，我大概即係都有啲印象咯。係啊，係真係可惜唔夠時間嘅，因為聽得 係 talk 嚟係啊，真係玩就冇時間唔切啊！去玩，係啊，同埋我都有嘗試去走去玩嘅科技嘢嘅，但係太多人啦，一去到咧已嗯，經大家都玩緊咧，都插針都插唔入，跟住又夠鐘又聽第二場啦，咁可惜時間太少，係啊，太少時間，係啊，係即係其實成件事都好似都幾混亂啊，係嘛？仲同埋又唔又同埋又唔係混我亂，不過我係太我豐諗好混亂富啊，係好豐富啊，好豐，O 富你 K 形容 O 係啦。K，如果個時間會，譬如舉個例多少少，唔係淨係一嗯，日多幾日咧，大家就好開心啦。係你啊，或者係上晝 係 talk，下晝就玩，下面係啦個 do，咁啊會好好多啊，就會係好多，係啦，係啊，所以提議下係次，誒，因為真係好可分豐富，一日，係啊，係啦。分多一日出嚟咁咯嚇。係好，我同阿冼教授講下先，feedback 翻呢啲俾佢聽，嗯因為冇嘥啊，真係因為我相信好多人去籌備咧，如果可以 last 得耐啲咧，就多啲人可以去睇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嗯啊，即係你而家嚟講啲 talk 啊、parallel talk 嗰啲咧，就全部係其他啲學校啲老師嗰啲，佢都係會 Zoom link 咯。因為我有啲依啲 B 朋友都話，因為你今日嚟唔嚟咁嗰啲，佢話今日冇時間，我哋睇 Zoom 啦咁樣嗰啲咧。係咁所以佢啊哋都諗住可能想睇下我啲 present，睇下我講乜鬼嘢咁樣嗰啲啦。係啊咁點知我根本就聽唔到，我兩個 session 都係上唔到 Zoom。係啊，你嗯你知嘛？你嗰個 session 好爆，我去到咧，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哋企晒喺門口喎，大家咩事咧？原來已經滿咗，唔入得，唔入得，所以我 嗯，WhatsApp 你得唔得？入唔入得啊？我哋滿企晒喺出邊，跟住已經走一班人喎，走咗20-30人喎，跟住我企喺度等啦，咁好彩有人走，
我就執死雞咧就入到去坐，啱啱就入到去係睇你嗰節，同埋咧就影到相。如果唔係就入唔到，就 Zoom 都冇得去，係啊，即係咁咯。好多人啊，就好多人啊，好爆啊！成個開係頭門就係啊係啊係啊，幾得意嘅，幾係啊。幾幾開心呢個現象啊嘛，幾好。都幾好玩嘅，係啊！即係你見到朝頭早咧嗰個 session 咧，即係 Andy 你上晝同埋上晝咧係好塞車啊，因為咧嗯我嗰次咧嗯其實係搭一架 shuttle bus 去過去啦，因為喺中大度有 shuttle bus 可以嗯去到教大啦。咁喺個 shuttle bus 咧行嗰陣時咧，就啱啱就見到呢個大埔火災嗰幾棟樓啊。係好震撼啊！即係你覺得哇，即係好近距離去真係睇得到呢一個嗯樓咯，都有啲震撼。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咧，即係成件事都真係好 touching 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嗯嗰度塞車啦，塞嗰條大斜路咧係塞到成條丁角路係咁塞啊。咁啊，跟住我心諗死啦，因為其實我諗緊係咪搭校巴去啊，定係我自己去咁樣咯。咁我另外個 project manager 咧，佢就搭的士咯，咁咪塞咯，係咁塞。嗯跟住我落死啦，9點半開始，而家一路啲時間已經係9點、9點1、9點2、9點3、9點4咁嗰啲咧，咁同埋仲要跑場啦。頭先 Andy 講啦，即係成個 campus 唔係細嘅，咁你要揾到 ABC 棟啊，跟住又揾邊個 level 係啊，跟住又再揾邊層啊，邊個課室，揾到真係揾到傻，咁就嗯後尾都係叫準時咯。咁但係去到嗰時，我見到咧較大嘅同事咧，佢哋已經係 set up 緊啲 Zoom 啊嗰樣嘢，都係 set up 唔到，唔成功啊嗯嚇，未搞得掂咁樣。咁所以其實都緊張嘅啲時間，因為可能太多變動啊，咁同嗯埋內容又咁豐富咧，咁你諗下我嗰個嘅成個 run down 我都係即係前一晚我先會知咯嚇。咁我同阿 Andy 一樣噶，其實我唔知有啲咩人，唔知有咩內容，唔知有邊個 speaker 噶，咁係去到係睇到個場合嗰陣先知啊咁咯。好啊，都係咁希望即因為如果係你涉及一啲點講咧，除咗你哋一啲教授啊，咁如果政府嘅官員咧，都未必咁早話俾你聽。係啊係啊係啦係啊，最後一分係啦鐘咁樣咧，咁你唔知係啦，邊個隔最後先知道嘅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咁所以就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咯，同埋即係都好精彩啊！下次有咧，記得話俾我哋聽，咁我哋號召多啲人一齊睇，早啲搭車咁係啊！係啦，早啲搭車啦，早啲去啦，同埋早啲咧叫多啲朋友嚟，大家睇唔同嘅部分再 share 俾大家㗎，係啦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咧坐好博士啲程車咧，咁我哋繼續咧分享下我哋三個咧喺個教育路上咧，大家遇到啲乜嘢啦，見到啲乜嘢啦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咁好似之前阿 Kina 有分享過佢喺紐西蘭嘅東西啦，咁啊而嗯阿 Andy 咧就今日咧就講翻個 conference 啦，咁好嗯似大家咧朋友咧喺個教育上面有啲咩嘅新嘅進展啊，或者有啲新嘅遇到嘅咧，亦都好歡迎大家同我哋分享，我哋都下次又可以同好大家分享一你個咧北京啊，因為嚟緊都會去北京啦，做一個交流，咁嗯。可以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三個教育工作者一齊繼續努力坐好呢程車，咁時間差唔多，咁啊記得留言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下次見，拜拜。拜。